最近我接好多 case，好多 case 嘅原因都係俾第二窿逼到愛借卡。而家我真係好用心咁樣同各位受害者講，真係可以嘅話，咪盡量唔好俾卡佢哋，因為你哋一張借卡俾佢過後，佢哋就會用你個卡，會呃更多嘅受害者。你哋可能覺得佢哋攞咗你嘅卡，佢每個月佢會俾翻你錢過後，你去諗下，佢哋喺個卡嘅身上做過咩嘢，入過咩錢，你哋完全係唔知嘅。可能有啲人講借咗錢就一定愛俾卡佢，咁樣你都問過去，你可以慢慢還。佢真係唔得，愛點樣都攞你卡嘅話，你一定愛好小心同自己講，係唔可以。之後可能你哋會問我，佢哋會潑漆，會點火，會即將 share 你嘅任何個信息，會放上 Facebook 又好 IG 又好，呢個係唔好驚，因為你驚呢個，佢就會即將攞你個卡去做更犯法嘅嘢。比如佢哋攞到你卡有乜嘢刑事問題或者係詐騙，你就會即將得到叫暗拉嘅 case。所以你哋一定要好小心。接落嚟真係有遇到咩不公嘅問題，可以揾我係 MSO Elvin。Okay, let's go.